各位晚安。今日有兩個同志喺度搞事，包括莫思健同埋周順熙。我哋睇下佢啲錄音。林子軒食你嘅屎啦！林子軒，你搞到人哋咁夜返屋企啊！咁夜返屋企啊！林子軒，你搞到咁夜返屋企啊！我唔會就咁算數啊！同你講，林子軒食你嘅屎啦！林子軒，你搞到人哋咁夜返屋企啊！咁夜返屋企啊！林子軒，你搞到咁夜返屋企啊！我唔會就咁算數啊！同你講，你行程搞。我哋再睇下莫子健嘅嘢，因為有講粗口歌唱下出嚟係為咗粗口。我哋睇下佢嘅結果同埋錄音同埋信息同埋相片。屌你老母臭街喺度舉中指喺我架外車。聽日有邊個去追 KTL027 舉手？聽朝牛頭角站1號月台見7:28。屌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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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屌屌屌屌！仆你臭鳩食屎！話唔定聽日027又派197咧，聽日。咁我咧而家咁啱喺九龍灣站見到 Kelton 翻嘅。屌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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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屌屌屌屌！仆你臭鳩食屎啦！